大家好啊，我係 Larry O 啊。今日咧，我即將會分享一本故事書。呢本書嘅名咧就叫做《電車小丁在哪裏》，作者劉清華、林建才。我哋而家開始啦。呢個咧就係電車小丁啦。你哋有冇搭過電車啊？有嘅請點個讚。早喺100年前啊，小丁咧就個太爺爺咧就係已經嚟到香港啦。每日沿住啲路軌啊，喺島上面慢慢咁樣散步。嚟到今日，小丁依然係每日出發，從今朝6點開始就叮叮叮叮，一直忙到午夜。但係咧，小丁覺得越嚟越唔開心啊！我點解唔係計程車啊？每日翻山過海，唔需要俾人韞喺島上面。如果我變咗一架雙層巴士都好啊！天氣太熱啦，就呼呼地吹出冷氣啊！哇，幾涼啊！如果我係一架列車，我就真係太好啦！每日出去遠行，睇晒全世界嘅日落。不過我只係一架老掉牙嘅電車，追唔上時代嘅步伐，慢吞吞度喺度叮叮叮叮，甚至掉個頭啊，都要請人幫手啊！大概冇幾耐我就要俾人淘汰啦，係咪啊？小朋友覺得係嘅，請點個讚；唔係嘅就訂閱我嘅頻道。唔係啊，佢哋又係泄氣又係傷心，小丁就終於病咗啦。呢一日，島上面嘅人呢等咗好耐，小丁呢都係冇出現過。老爺爺話：電車小丁啊，去咗邊啊？冇咗佢，我點送小孫返學啊？藝術家話：電車小丁去咗邊啊？佢誕生於香港。每一寸都由本地師傅製作，有着咁多美麗。遊客話：電車小丁到咗邊度啊？我好早就聽過佢嘅大名，好想請佢帶住我睇島上面嘅風光。小朋友，請問你哋有冇去過香港島啊？見過啲乜嘢啊？見過喺評論區話俾我聽啊！就連馬路兩邊嘅大樹都喺度沙沙咁問：電車小丁去咗邊啊？佢每日唱住歌喺我哋身邊，從來都冇噴過少少難聞嘅廢氣。小丁係我哋嘅好朋友啊！周圍都冇小丁嘅蹤影，啲人呢就係沿住路軌度行下，終於喺盡頭嘅好高嘅牆之後揾到咗小丁。小丁呢一喐都唔喐，佢就係瞓着咗啦。
隔住一道高高的牆，點樣先可以叫醒小丁呢？大家開動腦筋，諗咗好多辦法。你哋估下得唔得？得嘅話呢，就喺評論區話俾我聽；唔得就唔得就全部都做啊！最後佢將好多心裏想講嘅嘢掛咗喺氣球嘅上面，放咗去半空。哇！好多氣球喎！相信你哋一定玩過氣球嘅。小丁收穫咗好多愛，再次充滿力量。叮叮叮，電車小丁出發啦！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，再見。